好，今日要維修呢部Greenworks 嘅80W嘅鏟雪機，最主要咧就係話呢個左右呢個嘢咧，唔知點解歪埋一邊，因為其實上年咧我拆過一次嘅啦，佢裏面有啲齒輪咧歪鬼咗，咁永遠咧歪咗之後咧就向唔翻另一邊，咁同埋好似滑下咁嘅情況。咁今次再開嚟睇下，究竟發生咩事呢一嚿機？咁首先咧拆呢個嘢咧，就要一把好長嘅星字頭嘅螺絲批。咁應該咧，我而家安咗咧就係 T15S2 嘅好長嘅，撕開到度。因為上一年咧我冇呢支螺絲批。咁要伸長咁樣先至安到。咁首先咧，佢呢度咧有幾粒螺絲嘅喺度，呢度啦，呢度啦，仲有後邊嗰個位。我記得其中一粒螺絲咧好入㗎，呢粒咯就係應該。你見到入晒啊！如果唔係咧，冇呢支咁長咧，都掂唔到佢。咁呢個蓋咧都爛咗啦，我已經揭出嚟咧，呢度咧。土炮嚟整住先嘅，咁咪揭到啦，唔係呢個蓋咧，成個飛走咗。咦？呢啲長啲喎螺絲。我呢個短啲喎。呢支係最長嘅。好啦，呢度楞住啲線啦，個把一邊先，唔好整爆個殼啦。個殼呢好脆嘅，咁其實就係呢個齒輪啊，最主要係。咁咧就係呢個齒輪，呢個齒輪咧歪咗，咁咧淨係應該喺個中線度噶嘛，應該唔喺中線度。咁同埋咧呢個十字 ，suppose 咧就應該係咁樣堆篤落嚟嘅。而家篤住，斜咗。篤落嚟呢個位，咁咧要校翻佢成個正中位置。咁呢個咧要擰翻正中，呢個咧要擰翻正中，咁成個正中咧咁先至可以。呢個要鬆佢先。
鬆咗出嚟咧，就擰翻正佢，喺翻中間位，對住即係直嘅呢個窿。咁然之後呢個咧就要擰翻正佢。哇！膠牙，你睇下啲膠牙，所以好在又冇滑牙嘅，冇掃牙嘅。不過咧，佢已經咧，睇下先嚇，呢度有個箭嘴啊，你見到呢個箭嘴，咁啊向上嘅呢個箭嘴，咁應該有指導性嘅。咁我哋睇清楚少少啦。好黑啊，睇唔到。咁你見到你可能睇下裏邊咧，呢度有啲倒牙嘅，你見到上面見唔見到啲倒牙嘅？咁呢個咧就要向翻上高啦，呢個箭嘴位。OK， 咁呢個向翻正。OK， 鬆咗佢，咁我 make sure 佢穩陣先。因為呢啲咧，好啦，然後呢個埋返喺個牙度，咁佢要正宗啦，又要。即係呢啲咧比較流啊，個膠件咧唔夠 fix 啊，呢啲就係嗰個做工唔夠靚嘅原因。OK， 楞住啲先，上住少少。呢件係鐵嘅，其實佢好啦。都係仍然好緊啊！落少少油落去先。咁我用呢隻叫 Silicone 嘅 Lubricant， 唔係大廣告啊，第一次用嘅都係買返嚟，未用過，新開嘅。咁你已經諗住係用喺個車房門嗰度，咁反而依家咧，車房門都要用㗎啦，其實，因為好耐都未 Lubricant 過。睇下呢隻俾塑膠用嘅會唔會好啲啦？好似走咗牙啦，已經好似
嗱，依家中間，你睇下呢間中間已經歪咗啦，又成日走馬。嗱，呢個呢個中間又歪咗啦，走馬嘅情況非常之常見啊！我依家又中翻，依家又好翻啲啦，中間歪翻又直翻啲啦，因為滑啲啦嘛，依家。咁我冇咁易收啦，又要上翻正佢，再嚟多啲。值唔值啊？值啦呢個，呢個都值嘅。你睇埋去睇下嗰啲油。啲牙貼唔貼？都不近。知道滴晒油啦，仲唔夠？滑好多啦，而家好啦，希望唔會再走牙啦。因為通常有乾嘅時候咧，佢就好棘啦。我應該要碌埋嗰個中間呢個位裏邊，嗰個套個膠與膠之間個位。呢個位都要個軸心個位，你歪晒咯，而家係咪歪晒先？正中 OK， 還可以嘅，還可以啦。咁啊，烘翻埋呢個之前咧，呢個位咧都順便擠油先，因為咧其實咧呢啲好乾嘅，呢啲膠件咧其實好易爛嘅，我成日都覺得。呢啲位咧生係受咧搣晒啲油出嚟，哇！有嘢就鏟佢啦，揾個螺絲批，然後噴翻浸油咧就襟洗啲啦。呢啲
咁啊，整到成台都係污糟邋遢。咁呢兩條咧鏽晒啦，都做省埋佢。有咧就 rust paint， 都係話 to rusted area 嘅 ，no prime required。咁就咁噴就得，不過啲瓦黑嚟嘅，不過冇緊要啦，好過生鏽啦啲嘢。